其中一個咧，我覺得好深印象嘅係一個好老人家，70幾歲嘅老人家。咁佢俾我分享嘅呢個故仔。佢屋企人係啲醫護人員啦，咁所以好少70幾歲老人家嚟做心理治療嘅，係咪啊？你諗下70幾歲，我不如享受人生啦，做咩心理治療啫？即係搞咩童年創傷啫，係咪啊？我不如即係享受下咪得咯，做乜鬼？咁佢就屋企人係因為行家啦，咁所以就請佢嚟見我。咁就真係做童年創傷。咁咧其實我就好多困擾嘅，做嘅時候就係因為如果我攞翻佢嘅童年創傷嚟做咧，咁其實對佢就係產生好多困擾，我唔係好舒服，好值得啊！即係我覺得對於一個老人家嚟講，咁但係我尊重佢意願啦，因為佢嚟佢又不停咁講，佢又講下又多啲，講下又多啲。咁當然非常多嘅創傷啦，喺嗰個年代嗰度，即係肢體虐待啊，被生父母遺棄啊，被侵犯啊，要離家出走啊，即係有好多好多創傷。咁但係佢而家嘅人生係好好嘅喎。咁呢個就係我覺得好 struggle 個位啦。咁佢而家你嘅人生咁好，我做咩要同你搞咧？咁所以我就要去揾出其實你嚟嘅動機最大係啲乜？如果你係討好你啲仔女，咁就唔好啦。即係我唔想去 reinforce 佢個自我犧牲啊。係咪？因為你係為你而嚟㗎，你唔係為咗你啲仔女而嚟嘅。好啦，咁最後佢話咩咧？但係我成日都頭暈、頭痛同腳軟，係呢3樣嘢。我成日都頭暈、頭痛、腳軟，我解釋唔到嘅。我睇晒啲醫生，因為佢屋企有專科醫生啦，自己 family，咁所以佢係好 well take care 嘅，即係好多人照顧佢嘅。佢話我係冇辦法解釋嘅呢件事咁我就話好啦，咁我哋就用呢3樣嘢嚟睇住嚟做啦，咁我哋就變成咧成日都 monitor 佢呢3樣嘢啦，就係佢有冇頭暈、頭痛同腳軟有幾多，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指標啦。咁然後再睇下咧，其實治療佢嘅過去創傷有冇關係啊？因為可以係有，可以係冇啊。因為佢一個咁大年紀嘅人咧，其實即係好多可能性都有。譬如佢要 check 好多嘢，柏金遜啊，即係dementia 咁樣呢啲，咁都 outrule 咗佢啲 physical cause。咁我哋就做治療啦咁。咁佢非常非常勇敢嘅一個，即係我覺得好佩服嘅一個長者嚟嘅，非常非常勇敢，非常好學啦。70幾歲人都會學新嘢嘅嚇。但係佢有非常強烈嘅自我犧牲傾向，而自我犧牲呢個傾向係幫咗佢好多。因為如果唔係咁咧，佢冇辦法成長過嚟嘅，即係佢所經驗過嘅嘢。佢咧每一次，譬如佢去唔同嘅寄養家庭，係嘛？佢必須咧要將自己嘅需要放低去照顧當時嗰個寄養父母，佢先至可以繼續嘅。所以佢嘅自我犧牲嘅傾向係幫佢令佢個安全感可以得以維持嘅原因嚟。咁所以呢一部分係好難嘅。當佢而家嚟到70幾歲，你叫佢唔好再自我犧牲喎，咁佢真係即係咩意思咧？咁你嘅需要係啲咩？即係咩意思咧？咁所以咧，我哋做咗好多過去嘅 work 啦，嗰部分我唔講啦，因為有排解釋啦。咁但係最而家面前佢個生活上面嘅工作就係佢開始要練習下去表達俾佢啲仔女聽，佢真實嘅需要係啲乜。舉個例講咧，老人家好多時都有呢個情況，即係我喺佢身上所學習嘅嚇。我都原來好多時會有啲咁嘅情況，即係其實佢好攰噶啦，但係因為嗰啲仔女叫到嘛，咁我咪去咯。其實佢已經好攰啊，冇晒力噶啦，但係佢都要撐住佢嘅嚇。如果佢話佢哋話即係佢，因為佢哋覺得好孝順、好珍惜係嘛，咁佢會勉強自己去到一個程度，係其實佢覺得好辛苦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啲佢去可以去練習，即係表達其實咧我好攰啦，不如咧今日唔好去咯咁樣。咁呢其中一啲練習可以做。咁另一個情況就係咧，同佢嗰啲頭暈、頭痛同腳軟有關嘅。就係咧，當佢好佢原諒咗遺棄佢嘅母親，以德報怨啊！咁好啦，其實成件事，但係咧佢開始出唔到街嘅，即係我哋治療咗成年，啲嘢一路好嘅時候，到佢見翻佢嘅生母咧，佢係原諒咗佢哋啦，仲同佢飲茶啦，仲借錢俾佢哋啦咁，但係佢開始出唔到街，即係腳軟嘅程度好高啊，開始覺得唔可以出街，咁我就用呢個機會去同佢做咗一啲 work。去指出佢呢個情況，就係你將自己嘅需要放得低嘅程度，去到一個位置，其實真係好唔舒適啊！咁佢就開始就喺個記錄度去睇返，其實當佢約咗佢嘅生母去飲茶嗰一日，佢就會胃痛嘅。
跟住佢嘅狀態就會差嘅。咁佢開始都承認嚇，可能真係有啲關喎。即係原來我身體嘅狀態同我而家做緊嘅嘢，原來真係可能有啲關。但係佢心情上唔覺㗎，因為佢係咁樣生活嘅。咁呢啲就係我哋其中一啲工作啦，幫緊佢去可以出門口。咁去到咩時候佢出翻街咧？我 online 見佢啦，喺英國啦，就係佢開始唔聽個生母電話之後，佢就可以出翻街。咁呢個其實好似好大逆不道咁啊，係咪？即係佢其實可以原諒咗佢生母係好好嘅事情。咁但係當佢個 functional 佢個自己嘅身體健康支撐唔到呢件事嘅時候咧，咁佢就有呢個選擇嘅需要喺度。咁呢個就係佢嘅其中一個故仔。